好，咁多位現場嘅家長，你哋好啊！Zoom 嘅旁邊嘅家長亦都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我係連偉恒主任啦。咁我即將落嚟咧，就會介紹一個咧叫做野孩子計劃。咁其實呢個計劃咧，就係想我哋回歸翻一個真實嘅經歷，希望可以訓練到小朋友啲21世紀嘅能力。嗱，咁點解我哋要搞呢個野孩子計劃咧？咁其實我哋會反思，譬如頭先阿張 Sir 講話，而家 AI 嘅時代，資訊爆發得好厲害，個科技好強。反而我喺呢度就會諗，究竟而家喺 AI 上邊，譬如以往我哋嘅知識，今日學嘅知識，係咪譬如好似就係黑板呢邊一個標準答案，我哋而家學咗就等於成功咧？我相信隨住未來應該唔會係咁樣，所以我哋就會問自己啦。咁呢個 AI 咁嘅時代，知識咁容易被顛覆嘅時候，小朋友除咗呢個知識之外，仲有啲乜嘢係需咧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就會將我哋嘅教育，我哋而家扮緊教育，我哋會重鋪排過。我哋希望去做一啲教育係適合我哋小朋友，隨住未來 AI 時代嘅爆發啦，我哋可以令到佢喺呢個社會裏邊咧，可以繼續好好咁樣成長同埋生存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可能家長都會話啊，學校搞呢個咁樣嘅計劃，究竟得唔得㗎？有冇準備好啊？你放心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過去學校咁多年咧，其實一路都做緊呢啲東西，我哋有超過20年嘅經歷為本啦。呢啲體驗式學習嘅經驗嘅，咁我哋老師咧亦都好專業團隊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就係小朋友背後嘅一個好大嘅安全網。咁我哋就會將我哋以往嘅呢啲經驗咧，跟住繼續咁樣推展落去。我哋希望推到佢一個更加高嘅層次，去幫緊小朋友去成長嘅。咁所以就有呢個叫做野孩子計劃啦。咁我哋相信咧，我哋搞呢一個咧一個課程係一個教育嘅運動，當中咧有3個嘅支柱去支持緊我哋呢個野孩子計劃。咁可以見到熒幕，我哋會有真實性嘅學習啦，有一個容錯嘅過程啦，另外一張叫做第2張成績表。咁接住落嚟，我哋會同大家咧去介紹一下。首先第一個支柱咧叫做真實性嘅學習。今日我哋相信咧，真實世界挑戰咧係一個好有啟發性嘅教材嚟嘅。舉個例子喺圖畫裏邊，我哋會帶小朋友真係去社區、去街市，俾佢哋親身感受下。老師咧俾一個有限嘅預算佢哋要去買菜。可能買菜對於我哋大人嚟講，係一個好必然、好輕而易舉嘅嘢。但係對於我哋嘅小朋友嚟講，尤其是而家呢個世代嘅小朋友，對於佢哋嚟講，可能真係唔識嘅。我哋在座細個嘅，可能阿媽帶我哋去街市，我哋不其然就已經自己會學識咗。但係可能而家呢一代嘅小朋友，成日都係機不離手，佢哋冇咁樣嘅經驗。我哋老師就係要做呢啲嘢，俾呢啲經驗佢。希望可能喺個街市裏邊，佢要運用學校僅有嘅資源俾佢，佢要學習點樣買餸，點樣同人溝通，點樣格價，唔係一入去第一檔就即刻買。呢啲嘢就係我哋想做一啲真實性學習，送俾小朋友。咁希望佢哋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，佢哋遇到一啲困難同埋解決過問題，就成為佢哋一啲好好寶貴嘅經驗，去幫助佢哋成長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就叫做容錯過程。錯咧，大家都係可能會經常發生。但係我哋千祈唔好覺得錯係一樣唔好嘅嘢，其實佢係一樣好嘅嘢嚟嘅。試下調轉咁樣諗，因為我哋嘅小朋友而家呢個世代咧，我都係爸爸啦，我哋都會好溺愛佢哋。佢哋咧會可能喺我哋一個好多嘅鋪排底下，佢哋好幸福咁樣成長。佢哋可能面對到一啲挫敗嘅時候，佢哋可能會承受唔到，佢哋抗壓力可能高。我哋就專登要搞一個容錯課程。點解咁講咧？例如學嘢，相信大家都會識得扣鈕，識得綁鞋帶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會唔會有人一做就識咧？相信唔會，一定係要識得扣錯鈕，要綁錯鞋帶，先掌握到裏邊嘅技巧。咁我哋就會設計一啲咁樣嘅課程，俾小朋友去錯。咁當然，我哋老師係會作為一個專業嘅角色，喺一個安全嘅情況下俾佢錯。我哋會教識佢錯咧，其實係唔緊要。我哋點樣解決嗰個困難先至係最緊要。我哋希望就將佢錯嘅呢啲經驗咧，成為佢日後可以成長嘅一啲燃料。所以我哋就會有一個咁樣嘅容錯嘅過程。好啦，第3樣咧，咁呢個都係我哋叫首創嘅，叫第2張成績表。嗱，咁啊，一年你哋會嚟學校3次啦，會去攞佢哋學科嗰張成績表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除咗學科成績表反映到佢學識之外，仲有冇嘢可以反映到呢個小朋友嘅成長咧？我哋咧就會喺呢個野孩子計劃裏邊咧。我哋會用老師嘅觀察啦，
再加埋一啲 AI 嘅科技啦，可能譬如錄影啦、記錄等等啦，用 AI 去分析啦。咁究竟個小朋友佢究竟同人溝通係點咧？有冇領導才能咧？遇到一啲困難嘅時候，佢能唔能夠解決咧？我哋希望就係用呢啲東西，再配合埋 AI 嘅科技，希望家長咧可以喺小朋友學科以外，可以攞到一個佢哋獨一無二嘅第二張成績表。而呢張成績表咧，就係頭先我開頭所講嘅21世紀好需要嘅一啲素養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都會逐步推動呢一個AI 嘅計劃啦，我哋唔會一嚟就會有嘅。咁所以第一步咧，我哋會從呢個試點開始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去建立一個系統，最後咧就希望可以出到咧一個第二張嘅成績表，令到小朋友喺我哋嘅智聯生活裏邊，除咗學識之外，仲有其他方面嘅成長。好，咁要呢個野孩子計劃成功咧，我哋家校合作係好緊要嘅。咁我哋作為老師嘅話，我哋會提供最專業、最安全嘅平台。你哋作為家長，你哋要放手，你哋要俾佢哋有一啲真係容錯嘅空間裏邊去試。另外咧，亦都要識得欣賞佢哋，要欣賞佢哋喺第二張成績表裏邊所付出嘅努力。咁相信咧，如果我哋可以攜手咁樣合作嘅話咧，咁相信我哋嘅小朋友咧，一定會可能喺呢個未來充滿挑戰嘅世界裏邊咧，佢哋可以成長得到。咁所以最後用呢句説話咧去作結啦，就係喺呢個科技咁狂飆嘅年代裏邊，我哋嘅教育最珍貴就係教小朋友點樣做一個堅毅，做一個變通，同埋做一個有同理心嘅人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學校準備辦呢一個野孩子計劃嘅核心啦。咁我今日分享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